3嘅一樣嘅，入門口會有翻個玄關位，門，然之後呢邊嘅話咧就係櫃位，再轉翻入嚟嘅話咧就餐廳。客廳開間咧可以做到5.8米嘅開間嘅，咁個餐廳轉翻過嚟呢邊咧就到翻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咁廚房呢邊都係交標嚟㗎啦，全部都有晒㗎啦。洗碗機啦、抽油煙機啦、灶爐啦，都係老闆牌嘅。咁呢邊對翻出去咧，個採光好好，全明窗嚟嘅，個廳超正。呢個廳可以做到5.8米嘅開間，超闊落。咁我哋嘅爐台嗰度咧都可以做到5.8米嘅，純南向嘅3房。我哋個爐台超長，喺爐台呢度仲可以望到少少外景。轉翻過嚟呢邊咧，就會到翻我哋嘅房啦。一入嚟先係到一個客房，一樣嘅放咗1.5米嘅床。咁現時咧個飄窗咧都可以用翻嘅。咁呢邊咧後期收完樓之後，呢個仲可以做到頂嘅嗰個衣櫃都得。咁呢邊對翻過嚟咧就會有翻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收樓嗰陣時咧，客廁同埋主套咧都係智能馬桶嚟㗎啦。咁呢啲都係交標，乾濕分離。然之後呢邊嘅話咧就係細嗰間房，咁而家都係做咗個榻榻米，做榻榻米呢個位置就大好多啦。咁呢度睇翻過去咧，就會到翻有山景嘅地方，樓下就可以買餸啦。嗰度就係西湖市場噶啦。呢邊轉翻過嚟嘅話咧，就主人房咯，主人房都好大，主人房加起身有20幾個方嘅。而家都係擺咗1.8米床，個飄窗位都未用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仲做埋咗一個衣櫃，收樓嗰陣時係冇嘅，可以按照佢咁樣去設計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做翻一個咧陶瓷，呢啲都係交標。